緊要係望鏡嘅啫，你唔擰頭都唔緊要啊，因為你唔係 cut 線㗎。哦。最緊要望鏡睇遠方有冇車衝埋嚟。轉咗。你一路開始，一開始就要挨㗎啦，你唔可以行下 open 咗呢個位㗎，否則又誤導後方㗎啦。一下肥㗎啦。係。車俾定油先啊嘛，俾定油，穩定嘅油，跟住摩擦點啊嘛，俾啲油，用啲油幫你推部車啊嘛。俾啲油，快手啲熱波啦。路咁闊嘅，後邊嗰啲車隨時拍貼咁過你㗎，唔好挨出去啊！唔好無啦啦挨出去啊，會撞車㗎。係挨少少左邊直去啊！況且你一整個目的地一路左邊線㗎嘛，你就唔可以無啦啦褪咗出去啊！你望下嗰邊，知唔知道啊？右邊係俾人爬你頭㗎，所以你唔可以無啦啦用咗嗰邊㗎。你咩原因你要用都好，你一定要望咗先，打燈望鏡擰頭一定要做咗先至挨得出去。無論係有單車有人，因為真係有車喺度，你要用嗰邊嘅，你就要做㗎啦。考牌官唔會提你做嘅，每一次都要做足㗎。理唔理解啊？理解？理解，要呢個要靠呢邊要靠左。default 係靠左嘅 ，OK。斜路開車嘛，標準啦，俾啲油掉。